有一次，有個人偷咗人哋啲嘢，被人捉住，帶到去皇帝面前，由皇帝去決定點樣懲罰呢一個偷嘢嘅人。皇帝下命令要用絞刑吊死呢個人，好重嘅懲罰，偷嘢啫，要死刑。咁啊，當佢去到刑場嘅時候咧，呢個人就對嗰個執行死刑嘅官員，佢話：我知道有一個好神奇嘅秘密，係我爸爸教我嘅。佢話用呢個秘密咧，可以令到一粒石榴嘅種子一夜之間咧就會長咗好多石榴出嚟噶啦。如果我死咗嘅話，呢個秘密就冇人知道噶啦，咁咪好可惜。你可唔可以話俾皇帝聽呢個秘密呢？咁於是呢個官員呢，就暫停舉行執刑，帶佢去皇帝嗰度，將個秘密講俾皇帝聽。咁呢個人呢，就喺地下掘咗個窿，揸住一粒石榴嘅種子。佢話：皇上，呢粒種子呢，要有一個從來冇攞過一啲嘢唔係屬於佢嘅人擺落個窿嗰度呢，聽朝就會生出好多好多石榴噶啦。不過我既然係一個賊，我冇資格將嗰粒種子擺落去。跟住佢就對其中一個官員佢話：不如你啊，嗱，你將粒種子擺落去啦。咁嗰個人拒絕：唔得唔得，因為我後生嘅時候，我曾經攞過一啲嘢咧，唔係屬於我嘅。跟住呢個人又對皇帝嗰個財神佢話：不如你啊，你係高官啊，呢粒種子你擺落去啦。嗰個財神咧話：唔得，我管理皇帝嗰啲錢，有時我都袋咗少少落袋嘅，我唔擺。咁於是咧，一個又一個問咗好多人，都冇人肯將粒種子擺落個窿嗰度。最後剩翻嘅就係皇帝啦。佢話：皇上，不如你有呢個榮幸，將粒種子擺落個窿度啦。皇帝話：唔好意思啊，我曾經攞過個錶啦，係我爸爸嘅，即係都係偷嘢啦。嗰個賊咧就話：你哋個個都係達官貴人，你哋乜嘢都有，大把錢，乜嘢都擁有，但係你哋都唔肯將粒種子擺落去。而我咧，因為肚餓，只係偷咗人嘅麵包啫，我就要被吊死。皇帝聽咗之後，佢寬恕咗呢個人。佢偷麵包喎，肚餓偷麵包要死，你哋個個高官都唔肯抌，即係你哋都有犯罪啦，肯定重過我先啦。皇帝都唔好意思，寬恕咗佢。結局可能唔同啊！如果個皇帝唔係留心去聽，結局就唔同噶啦。佢聽完之後，佢覺得好慚愧，放咗佢。呢個係忍耐，皇帝嘅忍耐同埋聆聽咧，令到呢個人咧冇死到。其實為在場嘅所有嘅人，包括皇帝在內，都學識咗一個好健康嘅教訓。今日嘅福音個結局可能會係好悲慘嘅。耶穌知道嗰啲軍師同埋法利賽人想執行死刑，
當時嘅法律就係話，犯奸淫嘅要俾石頭掟死，每人攞一嚿石掟到佢死為止。呢個係佢哋嘅法律。如果佢哋執行法律嘅話，呢個女人死得好慘。但係耶穌明白同埋有同情心，佢改變咗佢嘅做法，佢冇要求，亦都冇阻止嗰啲人掟死佢。佢只係想俾個機會呢個婦人能夠有重生嘅機會。事實就係佢冇定呢個婦人嘅罪，唔係等於話耶穌覺得犯奸淫係小罪，唔係，犯奸淫係好嚴重嘅罪。耶穌冇話到佢冇罪。你睇下福音最後嗰句，從今以後唔好再犯，即係話佢犯咗啦。耶穌肯定佢都係有罪噶，唔係話犯奸淫冇罪，甚至係嚴重嘅罪添。但係耶穌想藉呢個機會，俾佢願意悔改更新。耶穌冇改變到當時嘅法律。你話有罪就執行啦，依法執行啦。我冇唔俾你執行啦。耶穌只係加多一句啫，邊個冇罪嘅就拎第一嚿石去掟啦，掟到佢死為止咯。法律啦嘛，耶穌冇慫恿人唔遵守法律，個法律係咁，你咪掟咯。但係多咗呢句有骨嘅咧，邊個冇罪你咪掟第一嚿咯。知唔知點解耶穌喺地下度寫字啊？佢寫啲乜嘢？聖經冇話佢寫啲乜嘢，但你睇到寫完之後發生咩事？由年老嘅開始，一個一個走晒。可能耶穌寫嘅字就係寫佢哋嘅罪，俾面佢哋啊，寫佢嘅罪。你知道啦，走咗先啦。如果唔係我爆出嚟啦，你冇晒面噶啦。所以佢哋睇到耶穌寫佢哋罪咧，就靜靜地走啊，走啊走啊走啊，一個都冇剩翻。所以耶穌問嗰個婦人：啲人去晒邊啊？冇啊，走晒。心知肚明啊，自己知道自己有罪，可能係同一個罪，可能仲大嘅罪添，可能呢個犯奸淫同呢班人都有關係嘅，仲唔走？仲唔走？爆你出嚟，你就唔知走到邊啦。所以耶穌嘅做法就係又仁慈，又冇慫恿人犯法。天主係唔想罪人死嘅，天主願意人悔改同埋得到生命。耶穌嘅智慧，佢明白我哋嘅軟弱，佢嘅慈悲令到佢願意寬恕我哋無論乜嘢嘅罪。佢唔單止係幫助我哋放低我哋曾經犯過嘅無論大罪小罪，唔單止幫助我哋放低呢啲啦，佢仲要我哋由呢啲經歷裏邊去學做好人，俾機會我哋死咗就冇機會啦，冇人得到益處。但係佢唔定我哋死罪，係俾機會我哋，你仲可以改過嘅，俾多啲時間你。所以我哋睇到由呢啲問題嘅故事係真又好，假又好，由呢啲問題同埋耶穌嘅做法，係幫我哋反省到我哋每一個人都有罪，我哋時時都需要天主嘅慈悲。所以有慈悲主日就咁啦。我哋邊個唔需要耶穌嘅慈悲呢？所以如果我哋明白，好似嗰班人咁，嗰班高官知道自己都有罪行，所以佢唔敢拎第一嚿石嚟掟。
如果我哋都喺度學到嘅話，希望我哋都唔會拎第一嚿石，起碼心裏邊嚿石去掟人，破地獄，地獄都可以喺心裏邊嘅。我哋想掟死人，唔係一定揸嚿石頭，心裏邊可能有好多石頭，我哋想掟死人嘅。經過今日嘅福音之後，我哋會唔會咁隨便攞自己心裏邊嘅石去掟人呢？因為我哋效法耶穌，慈悲為懷，俾機會自己，俾機會人改過，得到永生呢？